你有冇聽我嗰日同佢打牌啊？同 Chris 去打到佢頹撚晒。真嘅打牌嗰度廢嘅，真㗎。睇唔到。教你揾人計分，我哋一人一邊啦，你兩個人一邊。叫壞咧？唉，走撚咗，嗰兩個證人走咗。我真係㗎，我嗰日打到佢哋頹晒。佢打1、2蚊，我贏到100幾蚊。黐撚線，係咁食啊我。睇㗎。CT1食煙差唔多啦，應該。多人食煙 CT1食煙嘅咩？搞笑嘅，你都食煙啦，食煙定係我哋就地魚啊？嚟啊！識唔識啊？就唔係好熟嘅就地啲好渣，我唔係好熟嘅，你快啊！都有嘅。我係 Jasper。唔緊要啦，擺埋喺度多一個選擇啊嘛。我覺得打牌咪打到，啲又得打牌又得，打到你哋咩晒，我覺得打牌。各位用戶提醒事項，每次參與時間已經完結。每人睇半粒鐘。一落場係因在使用場地的人數請注意。本節租用時段已經結束。一落場係飲食。黐人線，More 我每隊打 are 牌 your entry. 好黐撚線，一落場係飲食食。打3分明嘅。點解你交佢唔使嘅先？你咁分裂有趣嘅？佢理得我啫，又加。你呢兩個位好。黐撚線，但起碼唔係輸架蛇仔嗰度啫。我哋全部輸就係一個輸3㗎。交回一半吧。其實都亂啦，係咪啊？好似洗牌咁。佢石仔係一個輸3㗎。好有錢。佢真係俾。我上次都爭一個數。我贏500幾，但係佢一落場輸晒，輸到收翻10幾個，最後黐撚線，一定唔係，即係到時嗰陣時我哋喺度講話，一定唔係人問題。係咯，個位阿傾一坐落去輸。係。佢落去。邊個裝啊？白色咯。白色咯。我以為係咩先？見嘅。我係你打。個分有冇對到？冇睇你啦。有計㗎啦，我哋。晒講咩啦？有計啊！我信你哋啊！而家真係咁。
佢下梗係你冇花。你嗰邊？輸我點計先？輸啊！一翻一下就咗，最多都係10下啫。定一翻一下 Furby 咋？哇！會咁快？一下就咗。你嗰邊加咗咩？呢個好啊，帶出去。哦，嗰邊。係跟啦。好，三番喎，小姐，集會要好嚴㗎我哋。點解你口靚咩？呢個咩啊？再抽咯。呢個正花嚟喎。我冇人打萬字啊！係啊。你嗰邊啱啱打。係碰咗先啦。嗰邊。都係嗰邊。開波1分跟住冧應該嗰邊。呢邊？呢邊啊？你㗎？打咗，打得咁快。幾個都未同你打緊住。嗰邊。
國世界盃啊？佢話佢復你老師，你驚輸啊？輸翻嚟你驚？你講米奇，我已經贏咗半，點解啊？係米奇揾我哋啦，好唔好？我叫我啲 friend 嚟㗎，狗嚟喎！我係啊，點解啊？冇嘢嘅，佢住越早以上嘅，越早以上嘅唔俾參賽。嗰邊間啊？都係嗰邊。有嘢。明㗎。做咩啊？做蘋果做咩都食唔到好屌啊！難揾。點啊？加咗分未？我而家。咁啲門清㗎？有冇門車啊？你嗰邊咩諗嘅？喂，1對9萬。3隻喎係。狗喎。屌你！哇，你都4隻喎，星加咗分未啊？加咯。發啊！有冇嘢？啱啱啊？滑板有冇？嗰邊。我要唔敢出啊！再次出都出唔到。嗰邊。邊啊？嚇？食糊啦？你講㗎嘛？好啊好啊好啊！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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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太好啦核突！我啱啱聽牌佢話食喎。哦，你上次咯，上次。寄翻啊呢度，4番。我翻次咗啦。係咯，4番啫。四下班，梅蘭竹我分俾佢食。谷到你交啦。係找數5番，係4番5番4番4番。北位5番。單手北位5番或者識哦。北位正5花。番，唔係識，我冇正花，冇正花。佢要谷先係。哦。你嗰邊。正開。或者一個啱啱好。我覺得完全乜都打唔到。真啊！啲番子又會俾人食。哦，食完上次，但係係咁，我上次叫嗰嚟同我打錢我先會贏㗎。咁唔好來打字。打錢同佢玩死，就輸緊。game 啱啱。啱啱好。係俾個黑我咩啊？你哋我贏，佢贏，佢輸。我哋兩個扣牌。我哋兩個喺度扣牌。呢副嘢真係幾